大家好，我係 Jack 啊。今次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翻啦，點樣去用Telegram 啦，去駁翻去你自己嘅 N by N 嘅 platform 上面去做翻一個自己專屬嘅一個 LLM application 啦。其實之前都有條片咧有講過點樣去做 connection，咁今次就有一個獨立啲嘅 use case 去即係俾大家睇下，其實有唔同玩法啦。比如話啦，依家我就喺後台 N by N 咧就起咗一個叫 Stock Trading 嘅即係 LLM chatbot 啦。咁佢就可以咧即係自己問即係對答一啲問題啦，例如我問佢你可以做啲乜嘢啊，佢就可以答翻我OK，佢可以幫我做 stock trading 啊，做好多相關嘅問題啦，駁工具啦，去攞翻一啲 market information 又得，又問佢咩叫 Sharpe ratio 啊，咁佢都可以自己即係答到我一啲關於 trading 相關嘅資訊啦，係啦，咁我點樣去咧好快咁起到一個咁樣嘅 application 咧？如果你第一次嚟呢個頻道，阿 Jack 係一位現職金融機構嘅 AI 工程師，喺呢度我會分享一啲有關用 AI 提高生產力嘅實戰方法，令唔熟悉科技嘅普通人都可以變成輕鬆駕馭 AI 嘅 power user。如果你都想學下點用 AI 解放你時間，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好啦，咁 step one 咧，我哋咧就可以撳翻右上角呢度啦，開翻一個叫做 Telegram Trigger 嘅物體啦，係啦，咁你碌翻下面啦，佢就會有一個叫做 On Message 嘅 Trigger，你撳咗落去咧，佢就會開咗一個叫 Telegram Trigger。咁你第一次 set up 嘅時候咧，就應該未有 credential 住嘅，咁我哋就要撳 create 新嘅 credential， 佢叫你入一個 access token 啦，係。咁呢度咧，我哋點樣去玩咧？我哋可以咧開翻你嘅 Telegram 度，咁 Telegram 咧就咧，你揾一個叫做 The Bot Father 物體，咁啊 The Bot Father 呢度咧就係一個官方嘅 application 啦，就係幫你去起好快咁起到一個 Telegram 嘅 bot 啦，用嚟做一個 service account 又好，駁翻你 AI application 又得，或者其他 use case 都得嘅。咁佢係非常之 freeform 嘅一個應用嚟，大家可以 leverage 啦。咁我哋呢度咧入到嚟咧就可以撳咧 slash 撳翻 new bot， 咁係一個新 bot， 佢就叫你啦。OK， 你可唔可以幫我起個新嘅名咧？咁我求其啦，就叫阿 Jack N by N bot 啦咁啊。咁佢就叫你再俾多個 nickname 佢啦。咁我都係叫翻阿 Jack N by N bot。咁起完之後咧，你就見到咧佢就多咗一個 API token 嘅。咁我哋咧就可以 copy 佢 paste 翻去我哋嘅 N by N 度，又撳翻 save。係啦，佢就會拼咗一次睇下 connect 到啦。如果 connect successfully 咧，咁即係代表成功連接到啦，係啦。咁我可以熄咗佢。咁我哋可以試下啦，入翻去咧，啱啱呢個 Telegram 呢個位，佢啱啱呢個 bot 咧就叫 TGTV 阿 Jack N by N 呢個 bot 啦。咁我撳落去，佢就有一個新嘅 bot 嘅，係啦。咁我就撳 start。咁 start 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做啲咩咧？我哋可以喺翻 N by N 呢度咧撳一個 execute step。咁咧佢就會 hold 住一個 session 去睇下我哋個 connection 成唔成功嘅。咁我哋由佢 listen 住先。嗱，咁佢就見到佢啱啱收到我呢個 slash start 啦，好快。咁我如果再撳多次，我喺呢度咧直接打個名 hello 俾佢翻返去呢個 bot 度。你見到咧，佢就會收到我個 ID 啦，我個名啦，喺右手角呢邊，亦都會有埋咧我啱啱講呢個 text hello 嘅。咁咧，我哋就可以撳翻出去先。咁咧去駁一個你中意嘅 basic LLM chain 或者 AI agent 啦，用 AI agent 就會好少少嘅，因為 AI agent 就有個 memory 嘅功能啦。咁喺我哋 chatbot 嘅應用上，我哋都係想佢有 memory 噶嘛。咁我哋就可以駁翻一個 AI agent 呢度。咁我一早咧時間關係，我就駁咗先啦。咁咧你見到咧，我入面都唔係啲咩 fancy 嘢啦。其實我都係 define below 咗個 prompt， 教佢話我係一個 expert in stock trading 啦，純粹答我問題啫，我冇駁其他 fancy 嘢住嘅。你下面呢個咧 question 咧，即係 user 嘅 input query 咧，你要駁翻咧。呢個 Telegram Trigger 嘅 text 咧扯翻落嚟，咁咧佢變翻呢個 JSON message text 咁就得噶啦，咁佢先會睇到個 input 個 query 係乜嘢嘅。我可以熄翻佢啦。咁啊 model 呢度駁翻 Open Router， 咁呢個唔多講啦，大家可以睇翻第二條片。如果你未 set up Open Router 嘅話，係啦。咁記得 memory 呢度咧就要打翻開佢啦。佢就有一個 key 嘅。嗱，我哋本身咧用翻 Telegram 本身嘅 chatbot 咧，佢就係一個session ID 啦。咁但係我哋喺Telegram 上面用咧就唔得嘅，就要改一改嘅，因為嗰個 session ID 咧係即係佢唔通噶嘛，即係呢度 N by N 上面嘅 session ID 同埋我呢個 Telegram 上面嘅 session ID 其實唔一樣嘅。咁我哋可以用一個咩 unique ID 去記得翻我哋呢個 conversation 咧？咁其實最簡單就係用翻個 username 咯，係啦。咁我呢度啦，我刪咗佢咧。其實我就用翻如果係呢個 user 嘅話咧，佢個 session ID 即係呢個就係佢哋嗰個 conversation 嘅 ID 啦。咁我就咁扯翻落嚟，咁佢就記得噶啦。到最後啦，我哋咧完咗個 chatbot 咧就唔可以好似之前 chat session 咁樣咧，就咁由佢翻去 N by N 啦，因為我哋要 send 翻過去 Telegram 嗰邊嘛。咁我哋就會用翻一個component 啦，就叫做 send text message 嘅。咁你可以揾翻啦，Telegram 碌翻底咧，咁下面就應該有個 send text message 嘅。
呢度係啦，你撳翻佢，佢就應該多咗呢個嘢係啦。咁咧我哋 double click 佢咯，係啦。咁啊好簡單嘅啫，就將翻嚟啱啱咧 Telegram 嗰個佢有個 check ID 嘅，咁呢個就喺Telegram from ID 呢個位咧扯翻落去，咁啊認翻邊個 user 嘅check ID 啦，去即係喺 Telegram 上面溝通翻啦，俾佢認翻我依家 send 嘅 message，我呢個 bot send 嘅 message 去邊個 Telegram 嘅 user 上面，其實係咁簡單嘅啫。咁你就扯翻個 ID 落嚟就搞掂噶啦。然後咧個 text 咧你就扯翻咧你上嗰個 agent 嘅 output 扯翻落嚟，咁就應該可以成功即係行到噶啦，係啦。咁到最後咧就 publish 佢 publish 隻 app 係啦。成功 publish 咗隻 app 之後咧，大家撳 hello 咧就應該會見到有嘢翻嚟啦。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再對答啦，睇下佢隻 app 會唔會 maintain到個 memory 啦，睇下佢記唔記得你個名啦，或者駁下唔同嘅工具去試下佢嗰個上下限去到邊度啦，係啦，咁啊呢個位就由得大家發揮自己小宇宙啦。咁啊有問題嘅喺留言同我講啦，係啦，咁我會盡量盡快咁樣解答大家嘅問題嘅，係啦，咁啊就係咁先，我係阿 Jack，拜拜。今日條片係咁多啦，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次見。